Hello， 我係周 Sir 啊。今日分享甩腿，而家好多滾友玩緊呢一樣嘢，咁我想分享一啲技巧俾大家，究竟要注意啲乜嘢？好，我試一試先，究竟係點樣甩腿？好啦，我哋踩後樓，跟住拎起右腳壓左腳，見唔到我攞個左腳攞緊護位 ？OK， 咁呢個呢，就係代表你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，我哋要壓左腳嘅外印，即係出邊嗰兩個碌，壓力大啲，你自然就會轉個彎。OK， 你技術越好，壓得越好，你轉個彎就會越大。咁我哋開始應該練啲乜嘢呢？我哋要練單腳，因為我相信我哋好少後樓拎起一隻腳去後樓嗰種平衡，大家要練嘅嚇，即係咁樣踩下，拎起隻腳平衡。OK， 呢一樣嘢好重要，無論對我哋踩後樓或者其他技巧嘅時候都好緊要嘅。做好咗之後，跟住我哋先壓左腳嘅外印。好啦，我哋踩後樓，跟住拎起右腳壓左腳，見唔到我攞個左腳攞緊呢一種嘅重心控制，其實真係要慢慢練嘅。如果做得唔好，好容易突然間呢，你會向後坐低或者跌低嘅。OK， 呢個真係要注意啊！所以就開頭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壓彎嘅時候可以細 S 細啲，就相對安全啲。到你玩熟咗之後，真係有信心啦，你就可以壓大 S 啦。OK， 好啦，咁仲有一個小 tips 咧，就係話咧，記住我哋拎起嗰隻腳壓落去嘅時候，唔好放鬆，唔好 flick 下。OK， 啊，我哋要用力硬落去，幫助我哋嘅重心去另外一隻腳壓外側。OK， 啊，呢一樣嘢要注意啊，因為你放鬆嘅話咧，其實做唔到嗰個效果，或者做得冇咁靚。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咁啊，下次睇下仲有啲乜嘢技巧可以分享俾大家，大家都可以喺下邊留言俾我。OK， 咁今次分享到呢度，拜拜。